好開心啊！聽到大明有一個咁偉大嘅夢想，而我啦，我一路以嚟都好怕同人哋講我嘅夢想嘅。即係喺學校啦，學校梗有一科叫作文，而作文梗有一條題目叫我的志願是什麼噶。一到呢個題目一定係交白卷啊！原因唔係因為我冇志願啊，而原因係因為我嘅志願我係想做一個姑爺仔啊。可能因為我媽一路對我太好啊，所以我好想成世都被女人去照顧。我記得我好努力咁讀書，我諗住讀多幾年，咁我媽就可以照顧我多幾年。但好可惜啊，香港得9年嘅免費教育。我記得我考中三淘汰試之前嘅一晚呢，我仍然好努力咁抄我個貓紙，但係我媽突然間行入嚟，佢話唔好再做埋呢啲嘢咯。考完呢個試，唔理你考唔考到，你都要出嚟做嘢。阿媽唔可以讓你一世。就係咁樣，我第一段嘅姑爺仔生活就咁結束咗。我媽跟住又問我，佢話你咁大個人，你有冇諗住搵份咩工做？有咩打算？有咩志願㗎你？我真係好想話俾我媽聽，我嘅志願係想做一個姑爺仔，繼續有女人養。但係可惜呢個志願實在太偉大，我驚講出嚟會嚇親佢老人家，所以我比較虛無咁形容咗我理想中嘅職業俾佢聽。我話最好有份工，唔需要學歷，唔需要定時上班時間，有份好嘅入息啦。我媽話：哦，咁啊，咁你要做乞衣啦。雖然冇我係幾咁偉大吓，乞衣咁難得嘅職業，我媽都幫我諗埋。乞衣係一個好嘅提議嚟嘅。嗱，我細個住黃大仙，黃大仙有好多乞衣噶，因為有間黃大仙廟。廟裏邊啲乞衣咧，個個都乞到食，即係搵到食，仲有啲係乞食，可以乞到有樓收租嘅添。咁所以我第日連試都唔考，我決定走去實地視察一下。當我去到黃大仙廟，我見到嗰啲乞衣咧，個個都好忙，因為只要有人喺個廟度行出嚟，佢哋就會以最高速度走埋去乞錢嘅，即係你好難想象啲跛嘅點解會走得咁快啊！先生，師姐發財前咧，先生好心有好報啊！你拜咩神啫，都唔做好心嘅。黃大仙都唔保佑你啦！我啲阿婆仲犀利，1秒鐘可以講到5句以上嘅吉利說話。恭喜發財，萬事勝意，龍馬精神，身壯力健。B 毫子阿婆買嘢食咯，阿婆幾廿歲咯，力冇阿媽生嘅，阿婆幾廿歲你都唔可憐下，你冚家祥你話你啊！而一個我見咁多個最勁啊，佢乜都唔使做，淨係跪喺度，就有人自動俾錢佢啫。佢隻手指指住地下，指住啲乜呢？原來佢地下寫住一大堆字嘅，本人又聾又盲，兼雙腳殘廢，又身染頑疾。好心施捨嘅發財前，好心又好報咁話。我心諗係咪啊？又聾又盲，兼雙腳殘廢，又身染頑疾，都行到嚟呢度開工，咪就喺黃大仙閂門嘅，收工你又點走呢？真係唔可以俾人留喺度噶嘛！諗都未諗完個答案出現啦。我見呢個乞衣開始執嘢，佢將乞嚟嘅錢好小心逐個咁袋落個袋嗰度，然後另一隻手喺地下度搵，撒，卒之俾佢攞到支竹，竹上面有個牌，牌上面又寫住一大堆字：本人又聾又盲，兼雙腳殘廢，家住石硤尾村7座301室，好心人請幫忙帶路，好心又好報。然後佢慢慢用佢對膝頭哥一步又一步咁行。我而家知你個乞衣點解要咁早收工啊？因為咁樣行翻石硤尾有排行啊，或者未行到又要行翻嚟開工啊。我見到佢之後，我開始打消做乞衣呢個念頭啊，因為一嚟我四肢健全，二嚟乞衣實在太忙碌，太體力勞動，都唔啱我呢咁悠柔嘅性格，所以我決定翻我第一志願，做一個姑爺仔。嗱，我哋住屋村嘅人咧有個好處，就乜嘢人都識嘅，喺屋村裏邊，乜嘢人都有，所以我好快揾到個現職嘅姑爺仔，問下佢。我見到佢話：喂，你呢行幾好揾㗎，即係請唔請人啦？介紹下我啊，我都想撈啊。佢話：唔需要介紹嘅，好簡單嘅啫嘛。你去街度識個女仔，跟住去睇下戲、食下飯、拍下拖，然後帶佢翻屋企同佢發生關係，跟住話同佢結婚咯。
我話吓，乜你哋呢行要結婚嘅咩？咁嚴重㗎？佢話唔係，嘿，最後你係結同佢結唔到婚嘅，因為你話俾佢聽，你阿媽因為肺癆入咗醫院，本來以為同佢結婚乜錢呢？我嚟醫咗阿媽，又因為自己孝心，每日去探阿媽，阿媽啲肺癆傳染咗俾自己，搞到自己喪失咗工作能力，咁又想同呢個女仔喺埋一齊啦，咁點呢？咁咪唯有委屈呢個女仔出嚟做母女，由佢養你，咁啊姑爺仔噶啦。我話吓，喂，呢啲嘢有冇人信噶？佢可以做得似人信噶啦嘛。咁我話點樣先做得似先得噶？哦，佢話咁你可以讀訓練班啊嘛。我話吓，唔係啩？姑爺仔有訓練班讀嘅咩？佢話唔係，原來佢話訓練班係電視台嘅訓練班。佢話因為電視台嘅訓練班教人做戲啦，咁學識做戲出嚟做一次咪呃到人啦。仲有啊，佢話一個唔覺意俾我做埋明星仲嘆咁話，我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入咗去電視台讀訓練班噶。經過1年嘅訓練課程，令我見到好多明星，亦都令我更加清楚明星呢行其實係最適合我噶。嗱，第一，明星係不需學歷噶，好多大明星冇讀過書又收人幾千萬片酬。第二，明星係唔需要定時上班時間嘅，睇報紙就知。啲阿哥阿姐一係就遲到，一唔係就唔到。第三，明星好多女人養噶，如果你肯嘅話，嗰啲紮髻啊、梳辮啊、懶甜嗰啲啊，幾棟樓送俾你啊！所以我慢慢發覺，明星呢行其實包括咗我2大嘅志願，乞衣同埋姑爺仔嘅精髓喺裏邊噶。所以一畢業，我決定簽約電視台，我立照咗一個明星。可能係因為我決心關係啦，我一出嚟電視台好受慶重噶啦，因為每套大小劇集我有份演出咁滯。我朝頭早翻去，我要做香港8/4嘅茶客，下晝要做汪明荃嘅同學，夜晚入廠要做神雕俠侶裏邊嘅五丑，我都幾忙下噶。不過都唔緊要啦，但係一樣嘢好得人驚啊，因為我一日睇見報紙上面寫住，原來飲得茶多係對個腎有影響噶。我開始諗死啦，我每日翻去都要做茶客呢啲角色。一日飲幾杯茶，如果啲阿哥阿姐唔生性，我飲 double 嘅噃，咁我咪好容易腎虧咯。我驚佢上嚟，我翻去同阿媽講，我阿媽唔得啦，我唔再做呢份工啦，因為會腎虧嘅。阿媽話：哎呀仔，你唔好信報紙呢啲嘢，不如咁啦，內求支簽問下黃大仙啦。我好聽我阿媽話，於是乎走內求支簽，求完簽當然要解簽，又俾我遇到一個畢生難忘嘅解簽佬。我拎住支簽，佢話：阿叔啊，幫我解解佢啦。佢話：哦，你呢支簽問咩噶？我話：事業嘅。哦，咁你做邊行啊？我話：電視。哦，咁你係自己開鋪頭啊？一上門維修啊你？我話：阿叔啊，基本上我都係入屋嘅，或者汪明荃阻住我，你睇我唔到啦吓。然後佢開始同我解簽啦。據佢話支簽咧，話我原來好適合做電視呢行嘅。咁啊，信不信由你。自從拜完黃大仙之後，我嘅事業開始有轉機。我由一啲冇對白嘅角色做一啲有對白嘅角色，又由一啲唔重要嘅角色做到一套劇最重要嘅角色。我仲記得一年，我可以參加台慶演出，我仲係做隊長添。大家要留意，喺電視台工作，台慶好緊要。如果你有份參加台慶演出，即係公司重視你，嗰年你係做隊長嘅話，嗰年你應該係最受重視嘅一個。我仲記得嗰年，我同好多大明星同台演出。我仲記得嗰一晚係一個非常非常之令人難忘嘅晚上。少亮首先用一把好雄厚嘅聲音講出：萬千星輝賀台慶，我哋嘅司儀有沈殿霞小姐、黃霑先生，跟住出場嘅係明星隊，隊長有成龍、周潤發、梅艷芳、劉德華，然後出場嘅仲有我哋藝員隊，隊長係。我發覺原來我企錯咗位，點解我會企喺藝員隊嘅？我一心諗住做明星噶，點解會偏咗嚟藝員呢邊呢？咪明星同藝員有咩分別先得噶？咪喺我嚟講冇分別嘅，但係唔係一定有。如果唔係咁大間機構咁大型嘅綜合節目，唔會咁樣嚟分開兩隊嘅。呢個問題實在太複雜，好困擾我，令我當晚演出水準失準。我懷住一個唔係太好嘅心情翻到屋企，我同我媽話：阿媽，我呢次真係要轉行啦。阿媽話：你又轉咩行啊？我話：媽，我要做明星啊！
我媽笑阿仔啊，你係咪索索地？你係明星嚟噶啦，每套電視劇集你都做正主角，你仲唔係明星咩？我話阿媽唔係啊，人哋成龍、周潤發、梅艷芳、劉德華啲先叫明星啊嘛。我媽話阿仔，做人要腳踏實地，你諗下你有冇人哋咁叻先？我話阿媽，你開玩笑啊！我中三程度喺明星呢行叫學歷高噶啦，you know。我媽聽完我講之後，佢無話可說，佢只係講咗一句說話：你做乜阿媽都支持你，記住攞贈券翻嚟得啦。得到我媽支持，我亦都好安心行咗入房。但係人生做咗一個咁大嘅決定，邊度瞓得着啊？我記得我喺床嗰度輾轉反側，一路係咁諗，究竟有咩方法先可以成為一個明星？一路係咁諗，不期然我瞌埋咗眼。我仲記得我發咗個夢，喺夢裏邊。我見到我真係成為咗個明星，仲係一個明星中嘅明星，一個超級嘅明星，一個 superstar。憑傲氣硬漢子，獻出一分痴，懷熱血盡情膽。最最大意義，跨步上喺夢裏邊，我做咗成龍 ，I'm Jackie。Oh Jackie, oh Jackie, you have a lot of friends in Hollywood. Would you sing a song for us, please? Okay, no problem. I love Hollywood. I am drunk, Jackie Chan. I am superstar, handsome boy, heavy handsome boy Jackie Chan. Handsome boy Jackie. You have a lot of fans in Thailand. Would you sing a song for us? Okay, I love Thailand too. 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123土奶白弄亮。水晶晶，她个姑娘水晶晶，美比奶，满团团团吹，头奶啊！忽然間我俾一把聲叫醒咗啊！原來我媽嗌醒我，佢起身啦，起身啦，翻工啦！我話吓，翻咩工啊？佢話你要翻蘇根蘇啊！我話吓，望一望個日曆，1998年7月22號下晝3點鐘。然後我望一望我媽，我發覺點解我媽老咗咁多嘅？咪我只係發咗個明星夢啫嘛？點解佢？我媽跟住問我，佢話仔啊，你今日做呢個蘇根蘇係咩嚟嘅？我話係一個舞台劇嚟嘅。佢話吓，舞台劇啊，舞台劇呢叫演員噃。嗱，電視叫藝員，你唔係諗住做明星嘅咩？我阿媽唔好提明星呢啲嘢，家冇明星，香港已經冇電影，因為啲明星收得貴，拖冧咗個市。仲有，家喺香港明星同藝員已經冇分別，因為全香港嘅人都買緊啲翻版 VCD 翻屋企個電視度睇，喺電視播就藝員啦，咁邊度仲會有明星先得㗎？係咪？我媽又話：喂，你唔係諗住做成龍嘅咩？我話係啊，我家都要做成龍一次嘅，每一晚都要做一次。仲有我做一啲嘢比成龍做嘅嘢更加危險，就係同兩個傻佬夾份搞咗個蘇根蘇。我媽話：唉，喂，你搞埋呢啲嘢有幾錢收入㗎？我就同我媽講話：我哋嘅收入唔係計錢嘅，我哋嘅收入主要係嚟自觀眾嘅笑聲同埋佢哋嘅掌聲嘅。多謝，多謝你哋俾我一個咁豐富收入嘅晚上。Thank you， Thank you。哎呀，哎呀！俾你捉到添，
原本唔使做噶啦，咁唯有做棟篤笑啦。各位，今晚我哋棟篤笑咧係咁樣嘅，我準備咗2個棟篤笑。第一個準備咗嘅棟篤笑係準備咗嘅棟篤笑，就有晒題材，我知道講幾耐啊，諸如此類噶啦。第二個準備咗嘅棟篤笑就係一個冇準備嘅棟篤笑，咁但係為呢個冇準備嘅棟篤笑咧，我都準備咗好耐啊。咁好啦，咁呢2個棟篤笑嘅分別係咩咧？準備好個棟篤笑，我知道我要講咩，我知道題材係咩噶啦。咁呢個冇準備到嘅棟篤笑咧，我唔知講咩嘅。講咩咧？唔知講咩嘅。講咩？唔知講咩嘅。咁點樣知道講咩咧？就係由現場各位朋友，你哋講啲題目出嚟，咁我就講啦。咁所以呢種棟篤笑咧，又叫做互動棟篤笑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好民主、好互動嘅，就俾大家投票決定今晚要睇邊一隻嘅棟篤笑。你想睇準備好嘅嗰隻棟篤笑，請拍一拍手。想睇嗰隻互動棟篤笑嘅，拍一拍手。梗係睇你死好睇啦，係嘛？啊，睇你點死呢鋪啊！好啦，咁如果要真係大家要睇呢個互動棟篤笑咧，我事先聲明嚇，呢種棟篤笑咧係世上罕有嘅表演，基本上冇乜人做過，所以一陣間當我做嘅時候咧，唔該大家俾多啲鼓勵。如果唔係，我覺得好沮喪，好受挫折。我從此之後唔做，咁呢個世界可能就從此之後冇人再做呢種棟篤笑啦。所以一陣間當我做嘅時候，你只需要揾到些少好笑嘅地方，唔該你大笑，係啦，好似有啲笑唔出嘅拍手掌，好似呢位就係啦，啱，係咁啱啦 ，OK。咁但係你又真係又笑唔出，又拍手掌拍唔落，唔緊要，掉啲錢上嚟 ，OK， 都係一種鼓勵嚟噶。OK， 咁大家明白呢遊戲規則咧，我就開始呢個互動棟篤笑啦。咁當然啦，為咗保障我自己咧，呢種棟篤笑我只係做3分鐘嘅啫，啊，冇咁蠢嘅，真係死都冇死咁耐，大佬。OK， 開始。新機場。風雲。草根。好嘢，淨係講題目，我諗都講到3分鐘嘅，好，繼續。逐個嚟啊！就講新機場先啦，咁樣好嘛？新機場OK， 快啲啦！呢個題目都幾難講嚇。新機場，我明白你點解嘅，即係我明白有啲人點解冇興趣嚇。的確，我哋而家要去新機場，真係要快啲先得，因為好遠，係嘛？好啊！你知唔知而家如果稍為塞車，你去新機場嗰個長度咧，就等於去台灣咁遠啊！所以如果而家你要去台灣嗰啲人大鑊啊，你就先要去台灣，先要到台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真係咁遠嘅。但係新機場有一樣嘢係真係值得講嘅，你知唔知新機場嗰個總監叫做董成亨啊？有啲人就譯做九成亨，點都好啦嚇。董成亨咧就因為搞出咁多問題咧，就俾人 challenge 佢，就話你需唔需要引咎辭職咧？咁樣當時董成亨嘅答案，每一個喺度嘅人都要學啊啦！啲人問佢你需唔需要引咎辭職，董成亨嘅答案就係話呢個係我同機管局之間嘅私人問題，係私人問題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董成亨咧就覺得佢係 B 哥，咁機場咧就係 B 嫂，呢啲就係佢係私人問題。咁你呢啲有興趣知道嘅人係咩？你哋係八公八婆，你明唔明啊？嗱，冇廉恥啊，仲拍手掌添，啲八公八婆。即係我哋覺得，你講俾我聽啊，你打唔打算引咎辭職啫？即係咁樣。嗱，你而家隨時俾人炒魷魚啊，時勢唔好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學晒呢一招冇得頂啦。當你老細要炒你魷魚，你點同老細講啊？呢個係我同公司嘅私人問題。聽日照樣翻工 ，OK？
唔係，真係機場咧製造咗好多問題出嚟，但我唔明點解咁難解決，係好鬼容易解決嘅啫嘛，搬翻去啟德咯，係嘛？喂，唔係，你可能會覺得唔係啊，搬去啟德好大工程，係嘛？好艱巨先搬到去。喂，有幾艱巨啫？用幾耐搬去新機場啊？我哋成日講一日咩日，咪搬翻去啟德咯。聽日大家去啟德搭飛機，去九龍城飲茶。係啊，我知道我呢啲講法係好唔負責任嚇。但係呢個冇緊要啦，呢個係我同蘇根蘇嘅私人問題 ，OK？ 有冇第二個題目？回水。OK， 我即回。我話俾你聽，嗱，當然回水唔能夠回晒啊，有嚇。我係願意回翻2/3俾你，我攞翻我自己1/3夠㗎啦。咁你哋係咪覺得呢1/3抵唔抵先？抵。嗰2/3係咪好想攞翻啊？係。叫回水。邊個講㗎？唔係啲咩嘅震波啊？回水。做到波都震埋啊！回水，大佬。小心講嘢啊！所以咪話你哋 cheap 就係咁解，有時人哋一震波，你哋就順晒好睇，值啊！喂，震波係人都得㗎，你知唔知？因為嗱，有冇睇過震波互動棟篤笑啊？但我唔明。我解釋俾你聽，係好碎料，因為波姐隨意機嚟嘅咋 ，OK？ 你哋出嚟同人講數要回水，梗係叫人震啲不隨意機，啊，震啲唔知咩嗰啲，啊，震到就回水啊，真係。咁啊，各位時間差唔多啦噃，咁啊3分鐘其實過咗好耐啦，今晚講到呢度為止好唔好啊？唔係，跟住你睇埋以下嘅節目都已經12點半㗎啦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邊度好多人啊！冇退路啊！呢度點算啊？喂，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會咁㗎？點知點解會咁？我哋每一日都喺樓下度做生意㗎啦。我哋今日出嚟做買賣冇人知㗎，點解成家人為我哋啊？我哋日日喺嗰度做生意都冇人知㗎啦，點解會咁多人知啫？係咯，點解咧？點解啊？嚇！我知啊，因為我哋之中有二五仔啊！我都覺得我哋之間有二五仔。咁我哋3個之中，邊個嫌疑最大啊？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呢排究竟邊個最唔掂？嗱，邊個最唔掂我唔知，但係我聽到啲謠言啊，有人好爛賭爭落10幾萬街數，唔知今日掂定係唔掂咧嚇？咁我由細到大都唔掂噶啦，我由細到大都爛賭噶啦，我細細地玩翻鋪啫嘛。你細細地玩翻鋪，餐5、6萬5、6萬掉2萬6合彩啊，咁都叫細細地？咁你話到明買6合彩啊嘛，唔通好似啲阿婆咁樣掉5蚊諗住中幾千萬咩？咁梗係10幾萬咁掉落去噶啦，你都唔科學化嘅。唉，好啊，人哋大把錢啊，俾人立咗啲貨買過咯嗬。但係我唔同啊，我成副身家買咗2篋貨啊，而家俾人立咗一篋，
我點樣出嚟做生意啊？嘈咩啫？你啲兼賣只有排嘆啦，我成車貨啊，家得翻呢一袋咋？你啲貨不嬲冇人睺噶啦，但係我啲唔同啊，我啲客仔吊癮啊，我啲客仔等緊新貨嚟啊！咁啊，梗係啦，你賣埋咁嘅傷天害理嘅嘢，梗係喳喳聲咁去啦。呢鋪啊，唔知係咪你累我哋咋？係啊，都老早叫咗你唔好嗨呢飯嘢，嗨親實衰嘅，嗨親實衰，嗨親實衰，嗨親實衰。你係要嗨，而家累死我哋添啊！而家怪我啊？你哋賣咩貨啊？你嗰啲啊，啲僆仔俾晒啲零用錢你啊，離家出走同阿媽鬧交啊，係咪唔拉你？係咪唔拉你？家我賣啲咩貨啊？我賣啲咩貨係啲家長蒙塞，死都唔買俾啲僆仔。你睇下咁可愛嘅 Hello Kitty 啊，你唔買俾細路仔嘅離家出走啦。家我成車貨啊，得翻呢一隻咋？我就係唔知點樣開檔啊！你都好啊，你仲有嗰隻，我呢隻過埋今晚就唔食得啦。你做乜嘢講到懶可憐咁啫？你唔係自己食噶嘛？你賣俾人噶嘛？你成日係咁啊，過咗期叮翻賣俾人。你呢隻賣幾個月啦你？我唔同啊！我啲貨，我啲翻版 VCD 一半俾海關立咗，一半攞出嚟賣，2分鐘俾人掃晒貨啦！我點樣做小販啊？你唔記得你點樣做小販嘅咩？吓，我提醒翻你，係你當咗孭樓梯底一條鼻涕蟲咁樣，我俾份嘢你做，我做好心，將我成檔嘢改為2檔俾你企喺中間，賣埋呢個翻版 VCD。但係你真係忘恩負義啊！有一日，我呢隻最大嘅 Hello Kitty 有條肥仔夾中咗，揞緊荷包賣。你一隔嚟搶我生意，馬嗌呢個鐵達尼號5個鐘頭版啊，老友！我都親耳聽到，鐵達尼號有5個鐘頭版嘅咩？冇，咪分版仲要講大話，你話呢啲係乜？賤格，賤格！而家算舊賬啦，係嘛 ？OK， 我哋大家算下舊賬吓，俾個位我做生意咁偉大，好嘅？點解啊？因為驚佢有 Hello Kitty 滴咗啲墨魚汁上去賣唔開，要喺中間攝住。我攝得幾辛苦，有冇人知道？我啲客仔翻嚟啊，話我鐵達尼啊有墨魚味啊，要我回水啊，我點出嚟行啊？咁先係賴晒我啲墨魚啊？咁但係我啲墨魚唔係拿出嚟賣俾啲客噶噃。我係俾自己兄弟食晒嘅啫噃。嗱，我從來冇食過你啲魚蛋噶。喂，我呢個月食咗你5寸啫嘛，你串串都咁鬼長噃，你搵晾衫竹嚟串噶噃。哦，好嘢吓，但係唔知邊個晚晚拿住隻 Hello Kitty 入房嗰度。哇！你咁下流嘅啫，人哋唔係啊，人哋係攞嚟做攬枕攬下咋。係，拿個大髀夾個晒俾翻我點賣啊？你話一半除嘅你有咩問題啫？呢一陣味啊，魚蛋我佬！晚晚我都沖晒涼先至夾下。你咩晚晚沖晒涼，10日為之1晚啊你？晚又唔知自己成身咖喱味，成個西洋菜街最污糟係你啊！又沙爹味，又甜醬又辣醬，你聞下邊個買啊？我自家下流，我係咖喱佬，賣埋晒啲咁嘅墨魚，我俾你食晒都唔緊要。你唔知邊個？明知我隻小明唔係攞出嚟賣嘅，兜心口嚼一嘢，咁即係分明唔係為食，係想攞我命傷害我。哇！喺邊個咁心狠手辣？哇！一嘢咬落去啊！係我咬嘅。哦，真係你個崩牙怪！你做咩咁毒？你整死我點解要咁樣咬啊？因為我想我啲兄弟知道 VCD 都係圓形啊！我唔知邊個兄弟啊，借咗我11集悠長假期去還翻1集翻嚟。
我要改名叫短暫假期先賣得出去。兄弟啊，呢啲兄弟我點樣出去做小販啊？係你報串咩啊？因為你懷恨我哋借晒呢啲 VCD 唔還俾你，你要趕住我哋，冇亂講以後得西洋菜梗你個人做小販，使鬼打你做鬼啦你哋！成日喺度講咩小販咩攞咗出嚟賣，你咩小販啫？你賣埋晒啲翻版嘢啫嘛，你賊嚟嘅咋？咩啊俾許冠文之類你死梗啊你！咩翻版啊？喂，你隻咩 Hello Kitty 啫？你隻 Hello Auntie 嚟咋？我啲唔同喎，我啲墨魚隻隻都係獨一無二嘅，隻隻都係全世界獨有原毒你個創。頭啊毒，真係毒啊！我咬咗一啖啊，屙咗成個禮拜啊！你幫嗰啲唔係紅潮墨魚攞出嚟賣啊？報應啊食死人啊你！毒你唔死算你夠食運死人啊！唔好講埋啲無謂嘢啊！啊！梗係最重要嘅，查出邊個二五仔啊！發誓啊！發誓啊！好，就你先發誓啊！諗緊發咩誓？咁你嚟啊！我擺好小明先。咁你諗到未啊？發緊啦，發到出嚟噶啦，嚟緊，發緊。咁你快啲，我擺埋小咪咪先。我嚟。皇天在上，如果我有打電話報警嘅，保佑我下一世做 Hello Kitty。哦，啊你預咗做埋芭比都得啦你。我發誓，皇天在上，如果係我打電話報警嘅，保佑我鼻哥窿大到塞得落 VCD。哦，你預咗塞 LD 都得啦。你發誓，你咁叻啊，咁係啦風涼啊講啊！唔敢發就係你點解啦啊，係你啦，係你，係你係我哋，冇啊冇啊冇，但係又唔關我事喎噃。點關你事啊？我叫咗佢哋12點鐘至嚟，而家10點幾啫喎。 10點幾？10點幾？咩10點幾？講乜嘢啊？你死啦，飆晒汗咁樣，係咪你？係咪你？係咪你？係啊，係我啊，點啊？哎呀！咁你頭先又話你唔係打電話報警嘅？我係啊，我唔係打電話去嘅，我 fax 過去嘅。掉佢落街，掉佢落街，唔係有冇落街？唔關我事啊！你諗下，係啊，係我報警啊，但係為我哋嗰啲唔係差人喎，點解唔係差人嚟為我哋啊？哦，你死啊你！點啊？係你點解唔係差人啊？吓？啊？因為拉小販唔係打電話報警啊，傻佬，係揾小販管理隊。頭先嚟為我哋嗰啲叫小販管理隊。大佬啊！小販管理隊，唔係叫做小販管理隊，係叫做一般事務隊啊！政府改咗組噶啦嘛，而家冇防止約束會啦，叫愛護動物協會啊嘛。你講來講去講俾你聽，臨時區域市政局臨時，唔係因為區域啊嘛，係因為市政局啊嘛，講極你都唔入腦講過噶。好多次噶，功能組別選舉就唔係直夠啦，選。唔好再講啦，八婆咁樣。係我讀書時我冇你兩個咁叻，我唔識得防止約束會、愛護動物協會、一般事務隊、小販管理隊 OK。邊個？小販管理隊啊！嗱，人哋叫小販管理隊咩一般事務隊啊？執翻啲，我唔理佢咩隊，豈有此理！我懟冧佢，冇事嘅，放心啊，小明，唔係冇事冇事，懟冧你先啱。唔好啊！你試下，唔好逼我啊！你試下肥我啊！我真係肥濕你個頭噶！好，你夠膽，我頭吹咗一日㗎啦！佢真係吹咗一日，收聲！我肥你噶！冇。你記住，今日你做初一，我做15，你肥我就用橡筋彈你塊面，我彈你面珠，肥濕你件衫，好肥濕你件衫，我爆死你哋！同歸於盡，同歸於盡！危險，危險！放低佢，放，危險啊！真係彈你㗎放低。你唔好啊，你唔好啊！同歸於盡！我彈你隻耳，彈你個耳窿，彈到由口度彈翻出嚟，好痛㗎，好痛㗎！放低佢啊！算，危險啊！一齊放。放啊！放啊嘛！放啊！
其實我呢把唔係一般嘅水槍，係一把奶槍先啱。我細個唔肯食奶，我兩個兄弟將啲奶倒入去餵俾我食。而家竟然要用佢嚟擠濕我嘅兄弟，我做唔做得出呢？呢條橡筋係我細個一急尿，佢哋就會拎出嚟噶啦。佢哋會做一粒星啦，或者一個巴黎鐵塔，甚至乎一條好簡單嘅雪條棍嚟引我笑氹我開心。但係今日我竟然要用呢條橡筋嚟彈佢兩個，究竟我做唔做得出咧？呢個其實唔係一個氣球，係一個避孕套，係我兩兄弟喺我好細個嘅時候，佢哋買俾我，佢哋話要嚟俾我第一次嗰陣時用噶。後來真係到我第一次嘅時候，我就發覺，原來呢個真係一個氣球。唔通我今晚真係要同佢哋算下呢個避孕波嘅賬？放哇！豬頭燃頭機，鬥菜鑊中入，舉頭望明月，低頭思故鄉。岳飛寫呢首詩真係寫得好啊！係我第一個報警嘅，我去自首。嘿，炮皮翻嚟啦！炮皮，做咩事啊？吓？虎皮啊！點會爆啫？我唔係好識分咩炮咩虎啊！係啦，虎皮啊，係我揾小販管理隊嚟嘅，等我去啦。唔好啊！鱷魚皮、蛇皮啊，snake skin。對唔住，我賣快慢 VCD，我抵死。照顧屋企人，等我去。翻嚟啦，班馬仔！你傻咗？做咩？你屋企人多如天上嘅繁星，要我照顧佢哋，我情願坐監。你企喺度啊！炮定虎啊！虎啊！係虎皮。聽我講，小販俾人拉係罰錢，唔使坐監噶，唔好講到咁行啦。大罰成5嚿水啊！吓？5嚿水？每人360，乜一人要360咁貴嘅咩？啱噶啦，佢俾360，你俾360，其他我搞掂算啦。是但啦，360就360，360之後有一條好漢嘅啫，嚟啦！VICTORY，沙料胡啦啡。哇！做咩？做咩？火燭啊！救命啊！犯啫，使唔使放火燒咁狼啊？喂，直升機！直升機！救命啊！喺度！救命啊！喺度！下邊天台嘅人聽住，係。而家我哋控告你哋深夜發出噪音，擾人清夢，擅闖私人地方，非法集會，同埋蓄意縱火。喂，唔係我哋放火，黐線嘅咩你？而家你一場火嘅時間，你哋考慮自首。咁咪即係燒死咗，一場火咪燒死咗。喺一場火時間，我即刻自首，我而家就唔好去，傻咗咩？冷靜啲啦！放火好大罪，放火要坐監噶，你估罰錢咩？唔好講啦，燒到上嚟個地下好熱啦，企唔到啊，死啦，企唔到啊！喂，而家最緊要冷靜，冷靜，大家諗下嘢。嗱，我細個行慣田機，我隻腳係唔怕熱嘅，你哋爬上我身體度諗嘢。OK，嚟，我又嚟，嚟，喂，我係唔怕熱，但我怕攰噃。
哎呀，死啦！唔得啦，我哋一定要諗辦法，救命啊！我哋一定要諗辦法。嚟啦，我夠大隻，我係捱耐啲嘅，你上嚟慢慢諗。我諗。我又嚟，我又嚟。點啊？諗到辦法未啊？唔使諗住啦，而家幾舒服啊！我一舒服我就諗唔到嘢嘅。但係我諗到啊！咩啊？點啊？我頂唔順啊！咩事啊？拉住隻手啊！我踩死佢！哇！踩死人咩？你咁樣抄嚟？踩唔到，死啊！我嗰邊走火搏啊！火燭會燒死人嘅，我唔要死喺度啊！我唔要死喺度啊！嚟啦！嚟！你做咩啊？咩啊？咁又擒過佢，又擒過你，都係擒我噶啦！擒你？擒一陣啦，一陣啦，唞一唞啊！嚟！咁嚟啦！喂，好重啊！嚟啊！斑馬仔，唔通我哋今日真係要焗死喺呢一度？唔會㗎，正所謂人善人欺。講快啲啊！死嘢！仲有幾個字啫嘛？唔係我唔記得你開頭講咩，你講我話係人唔得啦，善人欺。死啦！個地下唔熱嘅？咦係喎，點解㗎？落雪落雪啦！啦！啲雪冚熄咗啲火啊！咁我哋咪有救咯！真係冇事喎，大團圓結局噶咯大團圓結局，咁咪即係要唱翻首歌。噃！嚟啊！咁我去大雪嗰邊唱喎。邊都冇乜雪㗎啦。點解7月都落雪嘅？喂，呢邊好靚唔靚？我嚟影翻幅相先嚟。留一靚啊點鬚根，留一點天真，留一點胸襟，多麼情深。哥哥與弟弟，何必怨混滯？人生有光輝，照耀塵世。人類有情，不要自危。珍惜一切。你嚟，好，你嚟啊，大哥！數根天生不會放棄，永遠抱住豪情，相親相愛跳飛機。數根天生不會放棄，永遠抱住童真，一生一世不覺飛。留一點鬚根，好嘢，大哥！一點天真，有鐘啊，大哥！一點抽筋，好嘅，增加氣氛。留一點鬚根，好嚟，留一點山根，中，留一點孖根，送贈朋友。人類有情，充滿地球。點啊？緊緊相扣。哇！數根天生不會放棄，永遠抱上豪情，相親相愛跳飛機。數根天生不會放棄，永遠抱上童真，一生一世不覺離。喂！現實是場遊戲，現實是名利。總於鍾情，仲有愛，志在到死。留一點鬚根，留一點天真，留一點胸襟，多麼情深。哥哥與弟弟，何必怨混滯？人生有光輝，照耀塵世。人類有情，不要自危，簡單的一切。數根天生不會放棄，永遠抱着豪情，相親相愛跳飛機。數根天生不會放棄，永遠抱着童真，一生一世不覺離。數根天生不會放棄。
首先咧，多謝大家咁識做嚇，係啦，知道有人錄影咧，就監生都砌啲反應出嚟。係。如果冇機，大家會唔會咁嘅反應啊？咪亦都喂，係，咪大家嗌一聲嚟聽下。好啦，你哋嘅任務完成啦，因為你哋成晚都模仿咗大型演唱會嘅 fans，唔需要再做埋呢啲嘢啦。跟住嚇嚟到現場咧，我哋回復翻我哋嘅童真啊，唔係，我哋回復翻我哋自己咧，就係咩嚟㗎？就係實力派。係啦，實力派同呢個偶像派有咩唔同咧？就係咧，如果係偶像派咧，臨完場就好似大家頭先咁嘅反應，嗌 encore 啊。係啦。但係我哋實力派點咧？係實力派就唔使觀眾嗌 encore，自己夠實力，自己嗌 encore 啦，係啊 encore 啦 encore 啊！喂，但係唔係子華，其實我哋覺得我都可以做到偶像派，只要做翻啲偶像派做嘅嘢得㗎啦，或者偶像派唔做嘅嘢。偶像派好少做呢嘢。係咪咁？係啦。數根睇不盡，唔係好得，除埋佢。數根睇不盡，喂，除埋呢數根睇不盡，世俗裏有態度，數根下先。Thank you。也要氣勢要意志，我哋數根多人人多多，通通都係分真錯，我數根多我哋問我。喂，攬住，